家好，今日又係落雨，連續幾日都係落雨。唔知所有人屋企煮飯仔，今日又煲雞湯。我用啲雞骨，因為食咗嘅雞仲要啲骨我嚟煲湯，加少少鹽，就簡簡單單，就同大家分享下今日簡單嘅晚餐，就係飲雞湯。呢雞湯真係好正，好鮮，真係好美味。我今日仲做咗個cupcake，就今日就係同大家分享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。